好啦，請回座，請回座。我想問下邊個已經都係未約到嘉賓嘅？舉手啊！咁即係冇咯喎，咁應該下個禮拜大家好多 referral 啊，好多業務拜訪嘅咯喎，俾啲掌聲大家自己。好，5條友，好啦，今日嘅重頭戲啦，嚟到我哋嘅男企業家論壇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會講成功啦，都係只係講結果。但係其實咧，真係令人學到嘢嘅咧，應該係個過程。咁今日3位嘅男企業家咧，就係一個好好嘅例證啦。Brian 係室內設計行業裏邊從事咗超過20年㗎啦，堅持設計改變環境，環境成就品牌。佢相信空間唔只係裝修，係幫品牌講説話，幫企業賦予能量嘅。有請 Brian。跟住 Dr. Alan， 一位年輕又有志氣嘅中醫博士。其實佢以前唔係讀中醫㗎。佢想打破社會對中醫嘅誤解，唔係慢，唔係貴，而係一種可以以科學、可以用透明、可以共享人術。佢堅持講緊嘅係誠信守人，人術共享。跟住最後一位 Herman， 從事咗肉類批發零售超過20年㗎啦。佢話：誰都可以發光喎，只要找對地方喎。嚟到 future 係咪咧？一陣間大家去聽下佢分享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日4個男人坐咗喺度，為乜嘢咧？傾偈。好。不如咁啊，我問下香港先啦。好啊。你做咗20幾年呢個肉類批發，你有冇諗過？你覺得自己識唔識得繼續行落去，或者應該點樣繼續行落去咧？當然啦，每一個行業咧，其實都會遇到有挑戰嘅時候嘅。咁喺我嘅世界入邊咧，係冇難呢樣嘢嘅。而只不過係點樣去令到自己去提升啦，不斷去學習啦，因應翻其實個環境嘅轉變咧，其實係做生意嗰個社會個巨輪轉得太快，我哋所以不斷要去出邊度見識多啲嘢，因為成日都講人係賺唔到認知以外嘅錢，所以我除咗我即係喺我個行業入邊，我要不斷去增加多啲嘅知識。應用翻喺我自己嘅行業入邊，令到我嘅行業，令到我嘅公司係不斷地更新，呢個我覺得係好重要嘅。OK， 咁但係咧，我去睇翻嚟咧嘅座右銘咧，就係好似唱緊歌。我知你好中意唱歌，但係誰都可以發光，只要找對地方。咁其實你覺得乜嘢為之一個對嘅地方咧？我覺得咧，其實每個人咧喺自己嘅行業入邊咧，都可以係一個頂尖人物，而每一個人身上邊都可以發放到一啲嘅光芒。而一班發放光芒嘅人坐晒喺台下面，咁呢一個地方就係一個發光嘅地方，係一個對嘅地方。大家係咪可以一齊發光啊？喺度，絕對可以。帶你自己多啲掌聲喎！我幾中意佢呢個答案嘅，其實係。好，咁啊，問多樣嘢啦。好。人物對你嚟講咧係乜嘢咧？係信任、生意，抑或係人情味咧？其實3樣嘢都係嘅。咁但係建基於呢3樣嘢之上嘅，我諗係關係啊。咁其實關係呢樣嘢咧係我哋願意去行出嚟，同人哋去傾偈啦，去分享啦，去可能去 dance 121啊咁樣去交流，而去建立嗰個關係之後咧，有句説話咧就係普通話嚟嘅，有關係都沒關係啊嘛，係咪啊，小月？有關係都沒關係，即係話
我哋要建立咗一個關係，我哋然之後咧有咗關係之後咧，好多嘢就冇關係，沒關係啦，是不是？對，所以咧，我覺得係建基於關係係第一咯，係啦，咁係唔得 ，thank you。好啊，咁其實我最尾又想問多一樣嘢就係、乜嘢令到你肯喺呢個行業堅持咗咁耐，但係嚟緊你又展望你仲會有啲咩唔同嘅發展咧 ？OK， 其實咧我覺得自己嘅行業咧企得太耐咧，係會自己係會懵咗嘅，係蒙蔽咗嘅。而我哋不斷，我哋一定要行出嚟去見識多啲啦。可能我見到唔同行業雖然與我可能冇關，但係我吸收咗人哋嘅時候，可以轉化成我自己嘅商業模式，可以用得翻嘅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我願意去行出嚟去見多啲、學多啲。咁同埋咧就係、可以發展一啲新嘅合作啦，甚至乎我可以跨行業去延伸出去，令到我嘅收入嘅模式可能有機會喺度會增加。咁所以我會選擇我唔喺鋪頭，我選擇我可以我會早啲起身去翻商會攞到更多嘅價值，令到我可以有所提升、有所學習。所以我會今日我好早起身嚟到呢一度。你今日早過我，6點前我已經場第一個係6點前已經見到香港係打咗卡擺上嚟嘅。因為呢個地方係好值得我去用心去創造更多咯。好，多謝大家。Thank you, Herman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又想問下 Dr. Alan 啊 ，Dr. Alan 咧佢入 Future 嘅時候咧，我係其中一位去拜訪佢，而同佢傾咗好多偈嘅。咁我亦都知道佢原來佢本身以前讀書唔係讀中醫嘅，佢係讀其他嘅嘢嘅。咁反而咧，我又同佢傾偈嘅時候咧，成日聽佢有一個格言講緊，就係頭先我提到嘅啦，誠信守人，人術共用。呢個背後究竟係啲乜嘢嘅故事或者咩嘅意思咧？首先呢句説話入邊8個字提及咗2個人啦。咁第一個人咧就係講緊喺孟子呢個性本善論啦。啲人咧本身有7根之心噶嘛。人咧應該之所以成為人咧，係因為我哋同動物唔同噶嘛。咁所以個人心亦都可以理解為做一件事啊，或者做一個人嘅一個初心。咁譬如做醫咁講啦，其實做幫我亦都需要嘅。佢做賣豬肉嘅，或者做呢個建築嘅都需要嘅。你個初心究竟係邊方面咧？譬如我係為咗醫好人嘅，為咗呢個揾多啲錢嘅，其實都好。總之你一定有個初心。咁好明顯涉及到人呢樣嘢，最緊要做醫嘅話係醫好人先啦。或者就算有啲病你冇辦法㗎，醫唔好就係醫唔好㗎啦，係嘛？咁你能唔能夠陪呢個患者走埋最後一程咧？等佢開開心心、舒舒服服咧？呢個其實都係一個需要一個專業技巧嘅。咁我覺得呢個係解釋過第一個人先啦。而我屋企本身都冇人做醫療方面嘅，咁我係第一個嘅，所以佢哋都比較支持我。呢個都成為我嘅初心啦。咁第二個人字人術共享啦。咁呢個人術喺古代嚟講就係專門指呢一個醫術有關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古代嘅醫生咧就唔係而家冇 plan 啊，有冇 plan 我同人睇醫生啊，開好啲嘅藥啊，咁唔係咁嘅。古代好多醫生其實我哋古醫家咧，就睇翻佢嘅歷史咧，好多時係冇錢收添嘅，成條村病咗，咁但係咧你作為一個醫生咧，咁你要擔起成條村嘅叫村民譬如有瘟疫啊，或者有啲咩危疾啊，咁你要去處理。咁處理完可能咧，只不過就係黐餐飯咯，或者係即咁上下。咁所以喺呢個古人嘅角度嚟講咧，人術可能就係講醫術，咁唔係嗰啲即咁為金錢去作為首要考慮嘅嘢。咁同埋加上我係喺廣州中央大學呢個讀書啦，咁翻內地讀書同香港，我覺得好明顯一個好強烈嘅差別，因為我兩邊都去過。你翻內地讀書讀醫第一件事，你們要為人民服務，係嘛？唔係為金錢服務。呢個係我翻嚟香港，我覺得比較大嘅一個差別嚟。第一件事我試過去探一啲西醫嘅朋友，第一件事你份保險 plan 幾多？係嘛？咁冇話佢錯嘅，
我哋呢個社會係咁。咁但係更加多嘅我受嘅教育就係、首先係你呢個病係咩病？你點解會有形成呢個病啊？先諗個病先，點樣去處理個病先？或者呢個病太勁啦，我搞唔掂嘅，係嘛？先應該着手係個病方面。咁而呢個人術可以共享。咁第一陣間我會再講多少少呢個。好，咁咧作為一個咁後生嘅男性中醫師，你覺得有冇一啲額外嘅壓力，或者係有陣時你去處理一啲病人嘅時候咧，會唔會有啲同佢期望同現實有落差咧？我覺得呢啲問題問得好好嘅，因為點解咧？的確我係一個年輕嘅醫師，咁我覺得相信好多專業行業都有呢個老毛病嘅。咁譬如做律師會唔會有啊？做會計師會唔會有啊？咁好多嘅客戶可能第一時間揾個白頭髮多啲嘅，即係唔一定做醫生嘅，做律師會唔會？做會計師會唔會？做老師會唔會？其實都有機會嘅。咁我點樣去看待呢個問題咧？就好似我哋 BNI 入邊有好多嘅會友啦，譬如啱啱我聽到有個嘉賓係做呢個網購平台啦。咁網購平台唔係你第一個做㗎，你都有好多前年嘅前輩喺度做緊，甚至做得比你更大嘅。點解你都要做咧？咁我未問過嘉賓啊，但係即係喺我嘅出發點就係、首先唔衝突嘅。我有我嘅專業嗰個擅長啦，同埋會唔會嗰個前輩某啲方面或者領域佢唔 update？我相信作為一個專業行業嘅各位會友咧，應該都理解我講呢句説話。譬如做律師、做醫生都係，我哋成日要進修㗎嘛。咁最新嘅規例或者最新嘅醫療技術，可能嘅老前輩係唔知嘅。我撞得最多係婦產科專科醫生，即係嗰啲60、70歲仲喺度做緊嗰啲西醫。咁同我喺度溝通咧，譬如我同佢傾呢啲人工受孕啦，佢已經唔知道佢第一時間要做咩嘅，因為佢唔需要 update 呢樣嘢，咁每日就喺度同啲大個個做 B 超就得㗎啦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突破口嚟，亦即是話，其實我哋只要揾到啲差異化嘅一啲特別專長出嚟，一樣可以做得好好。同埋加上我哋有 BNI 呢個平台，有唔同嘅人物可以作一個支援，我覺得亦都係一個比較好嘅大家即係可以加入呢個 BNI 嘅一個原因。咁所以就都可以答到主席嘅呢個問題。咁最後答主席嗰個咩期望管理嗰度。咁如果真係做一單生意之前，可能真係要做少少期望管理嘅。譬如好簡單，我會唔會需要對你多啲了解啊？又或者我需唔需要對你即係病情啦，或者對間 case 多啲了解啦？又或者係呢個其實咧，我老師嗰陣係咁教，你同病人咧其實係一個團隊嚟嘅，一個 teamwork。你好有水平，你個病人唔食藥醫唔好；你個病人好想睇病，你水平唔得醫唔好。所以係大家要放埋同一個陣線，而唔係醫生就高高在上，或者我係有錢嘅病人，我高高在上，即係我受呢個教育嚟嘅。好，唔該晒 Dr. Alan 啊。咁好啦，我哋又想同阿 Brian 傾下啦。其實你點樣由呢個美學走到去呢個創業嘅世界？因為頭先聽你做30秒介紹嘅時候，你都講緊，喂，大家好中意去一個好舒服、好靚嘅地方翻工㗎嘛。咁點樣將兩樣嘢融合埋走埋一齊去創業咧？其實好多年前即係我畢咗業啦，畢咗業就做咗幾，畢咗業之後做咗幾年嘢，就都發覺其實我打工喺設計方面其實受好多掣肘。老師啦，客人啦，老闆啦，同事之間都有好多嘢我控制唔到，好多情況我控制唔到。咁做咗幾年之後就發覺，不如自己創業啦。咁其實當年嗰個營商環境係相當，即係我哋裝修設計方面係非常之蓬勃嘅。咁我就把握嗰個機會，咁我當然嗰時有少少有幾個客，我就膽大嘅出嚟創業。好啦，咁又想問下啦，你個 slogan 講緊設計改變環境，環境成就品牌，有冇一個好好嘅例子係你之前做過一啲 case 係可以去 fulfill 到你嗰個 slogan 咧？其實有個經驗嘅，其實就都十幾年前嘅。咁我係第一次接觸一間美容公司。咁佢當時咧就一間鋪，唔係大嘅，
2000尺到嘅啫。咁就問我喂 Brian， 即係有冇辦法幫我搞搞佢？當時咧我就膽粗粗，就用咗即係喺個店面度，就用咗好多大量嘅玻璃，就配合咗佢公司嘅 brand colour，即係嗰啲顏色。咁我就創造咗一個佢一個好新嘅形象。好啦，老闆講用唔掂啦。咁啊之後其實佢陸陸續續好多間鋪，即係7間8間咁都係同我搞，規模越做越大。呢個都唔係重點，重點就係當我喺接觸其他嘅客戶，美容客戶或者醫療方面嘅客戶咧，我一提到話我幫過呢個集團做嘢，佢哋已經係嗰間用啲咩設計得，即係已經佢哋好深刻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正好大嘅證明，就係當你一個品牌嘅裝修個門面店鋪係咩形象，其實係好深入㗎，即係令到一個品牌好成功幫助到佢哋嘅生意。好 ，thank you。咁其實咧，大家都聽咗3位佢哋一個叫做成功之路或者一個過程啦。大家又覺得佢哋咁成功係咪啊？係就俾啲掌聲咯喎。咁但係咧，我又想問下最後一個問題啦。咁我哋堅持 BNI 原則，我哋俾30秒時間你哋去答我呢個問題。既然你哋做得咁成功，點解你哋要入 BNI 先？Dr. Allen 嚟先啦。我嘅原因咧，除咗因為有 Marco 嘅介紹啦，呢個原因之外，其實我都開始遇到個樽頸。咁好多病人，因為我做樓上鋪啦，咁好多病人咧係即係靠大家 referral。咁但係咧開始個面好窄，因為我喺中環嗰度做咧，好大部分就係寫字樓嘅病人，其實就冇一啲慢性病啊或者咩。咁我想拓翻嗰個治療方面嘅一啲內容啊，咁即係成日唔做日久會散鎖㗎嘛。好 ，Herman 咧，我入嚟咧就唔係揾生意嘅，我係攞錢入嚟貢獻嘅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好多老闆咧都俾咗好多唔同嘅意見俾我嘅公司啦。咁我不斷喺度學到好多嘢啦。其實我係以學習同埋一個輕鬆去玩嘅心態入 BNI 嘅，因為呢度係帶到俾我一個好大嘅價值，係我喺我自己行業入面係睇唔到嘅。你知道喺豬肉檔入邊咁細嘅地方，嗰4架街磚，你企喺嗰度，你全日10幾個鐘頭就係企喺嗰度，乜嘢資訊都聽唔到嘅。而呢度我聽到好多唔同行業最新嘅資訊，呢度係俾到好多資訊我，呢啲係無形嘅，有形嘅永遠係無形嘅，永遠係大於有形嘅。我係攞無形嘅嘢嘅，所以我唔係嚟攞生意嘅。好 ，thank you。跟住最後我哋交俾 Brian。我都講過啦，即係我公司成立咗20幾年。咁呢20幾年裏邊咧，我全部都係用自己嘅方法營商，自己方法揾生意，自己方法去交際應酬。咁但係其實做咗20幾年，其實係同一個模式。我覺得係時候要變，去擴闊自己視野。嗱，加入 BNI 咧，其實佢幫到我一個好直接嘅嘢就係、第一，我可以識到好多朋友交流，未必一定有生意做，但係起碼我聽到過好多不同嘅故事，不同創業嘅故事，呢、個係幫到我之後條路再行。好，多謝晒3位嘉賓，我哋再俾多啲熱烈嘅掌聲大家。